朋友，如果你想喺大灣區置辦一個度假嘅屋苑，呢度係絕對唔錯嘅選擇，環境靚到冇得頂啊！灣區少見嘅3500畝別墅大盤，佢有我哋嘅山景、海景、湖景、濕地，仲有我哋嘅溫泉，簡直係做到咗5合1啦！可以喺自己屋企玩遊艇、划船、釣魚啊，簡直咧就係大陸版嘅馬爾代夫啦！呢度個平台咧都係不計積咧贈送俾你使用噶。咁你想泡溫泉點算咧？直接喺我哋屋企門口咧就可以泡溫泉啦！呢個溫泉咧仲係我哋嘅深海嘅溫泉，引入到我哋嘅屋苑噶。呢個咧係130平方嘅2層別墅，但係咧佢係可以做到3層噶。廳位咧負一樓咧就係做咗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咁包括翻出嚟我哋嘅前花園呢邊嘅咧，呢度係車位嚟嘅，但係咧想你自己改翻好似洋板間咁啦，可以喺度 BBQ 啦，上下月亮啦都唔錯噶。咁喺呢度咧整翻一個茶室都係唔錯嘅選擇，而且我哋家門呢度咧仲有一個套房喎，呢個套房咧可以作為你嘅客房啦，亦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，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都整埋噶。有杯咖啡就更加正啦！呢度屋苑咧真係有天有地有花園啦，唔單單適合攞嚟度假喎，亦適合養老啦，亦存在有少少嘅投資性質喺入邊噶。Total 咧180個上車就可以擁有呢個得房率、實用率超出200嘅別墅啦。嗱，呢度咧對於嗰個街坊嚟講，佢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咧時間就會長少少啦，大概要1個鐘嘅時間啦。但係第5個呢個景觀真係咁靚啊嘛！2樓咧係用咗2個套房嘅，佢亦可以加貼上去啦。樓下仲可以整多一個地下室俾到各位街坊噶。你睇下，睇到咁靚嘅湖景喎，喺呢度度假養老居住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噶。感興趣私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我哋下期再見。